接下来这一首是限制级的，如果你未满18的话，就赶快回家抱爸爸妈妈，不然回家躲起来，不要听，也不要出門，把你的耳朵閉起來，眼睛拔出來。開心要聽啲，唔開心要聽多啲，講啲唔講啲，聽咗你會開心啲。翻嚟啦，翻嚟啦，繼續講啊！兒童節目上集講成人節目，今集講兒童節目。咁下一集咧？嗯？咁下一集講咩？男人節目，再下一集女人節目。哦，咁樣都唔錯喎，都有排講。喂，講埋上一節，頭先俾阿Dicky夾硬佢尿急咧，炸弟弟又話要我哋 break 咧，咁啊講翻先啦。咁啊上一節講佢尿急啊定咩啊？佢要尿急啊嘛，咪夾硬要整停我哋咯。都話你揾一集介紹個中醫醫佢咪得咯。醫佢咩啊？腎虧啊，定係話佢不佢尿急？哦咁樣。飲水多，大佬。飲水多。哦咁樣。繼續講你跳樓啦。我冇跳樓啊。又唔係跳床啊？我跳床嘅。跳床。係啊，跳床。你哋聽清楚係跳。啊跳床。唔係照。跟住我姨咪喺度講，佢話唔係啊，幾過癮啦！你講得乜講完幾句，跟住原來最重點係因為話佢講得幾過癮。係啊。啊，佢講我哋3個，你放心，唔係淨係講我一個，我都好公道嘅。聽到咦個節目得你一個人做嘅，點解？唔係，跟住佢話嗰啲唔係人嚟噶嘛。跟住佢唔知點樣賴過講翻我細個一樣嘢，有單嘢咁咧就係唔知係咪因為睇無面超人第一刀，我唔知啊。總之咧就係話唔係。你搞清楚，你係睇咗無面超人定冇睇無面超人先？我梗係有睇啦，大佬。點？哇！你話我都話我細個我係聞電視噶咯，所有電視咁尤其是嗰啲卡通啊、特攝我全部撈汁咁滯噶啦，已經。點解我問？咁我講嗰啲話題你答唔到嘅？例如咧，頭先嗰啲中文名都答唔到一個。咁有啲唔記得噶嘛？你都聽到佢話聞電視咯，佢都咪睇嘅。係 sorry，對唔住。好提出，做咩我聞電視噶嘛？係我係唔識中文啊，搞唔到佢啲名詞啊 ，sorry。你話跳樓咪扮無面超人跳樓，我應該我唔夠膽啊。不過跳床我試過一次。唔係你係唔夠膽扮無面超人？何解咧？因為我冇面。係你係做怪人，俾人踢翻落嚟嗰個嘅。哦，咁樣。唔知因乜解救啦？係咪有第二個細路喺度扮無面超人啊？扮結結係嘛？我唔知因乜解救。當其時呢個情況咧就係話，我喺嗰張碌架床啊，以前啲舊款碌架床好鬼大張噶嘛。梗係啦，瞓到上層瞓2個，下層瞓3個噶嘛。唔止噶，我嗰張碌架床咧，應該即係嗰陣時阿婆住咗嗰張，應該如果你夾硬逼地咧，應該係可以瞓到2個大人1個細路仔噶。上層、上下層都係一樣嘅，即係可以瞓8個人、6個人。應該可以噶。即係嗰陣時，以前好興㗎嗰啲話，而家就話真係啲家私啊，各方面啊改裝啊，又可以變裝啊咁嗰啲，以前唔係噶嘛，床就係床㗎啦嘛，最緊要抵食夾大件 ，OK。只有咧第二啲嘢先可以有多功能，就係啲衣架、掃把。係啦，而家先會有呢啲嘅啫嘛。好啦，咁嗰陣時咧就喺上床嗰度玩，咁啊，但係唔知點解突然間我發咗瘟咧，就話啱啱我阿姨仔喺下邊。即係喺個即係下格床嗰個床下底咧，拉一個嗰啲叫咩梯鐵嗰啲籠啊，衣衫籠啊。咁咧就喺佢啱啱打開佢喺度揀緊衫，跟住啱啱佢個動作就係冚埋個蓋，我就喺張上床飛落嚟。我知你咩事，我唔知發生咩事啊！我已經推測到啦。一陣間你先解構。咁啊結果咧，因為呢單嘢咧講到今時今日，講到我幾廿歐咧，都仲嗰啲人仲有講嘅。咁咧搭咗落嚟咧，就好彩就係嗰個籠嗰個面嗰塊嗰蓋咧，就晾一晾我。如果唔係咧，我就入咗廠噶啦。OK，因為咁樣搭落嚟，喂，你記住嗰啲頭先講嗰啲咁嘅鐵籠咧，
尖噶嘛，全部星鐵籠啊，嗰啲叫做星鐵 OK 就係嗰啲啦。咁結果咧，咁佢因為佢冚埋個蓋，晾一晾我咧，結果嗰個個籠就凹咗啦，凹咗，冇錯，凹咗一個人形喺度，凹咗個人形喺度，要起翻佢，慢慢打翻出嚟，凹咗個人形，我就冚咗落去，咁就射到啲力，咁我完全身上面冇任何嘅傷痕。咁樣講，咁啊呢單嘢講到我幾廿歐都仲講緊，梗係啦。應該正常個身外邊都冇傷痕嘅，應該你冚親個腦嘅。而家都仲係話為證嘅，應該係。係㗎，所以我內中咪夾鳩你咯。嗰啲躁狂症咧就係咁樣冚出嚟嘅。哐！喺呢邊咧喺度震到而家。啊，頭先我話。啊，你想講咩？啊，你係咪睇咗時光隧道咧？哎呀，就快閂啦，個窿就快閂啦！哎，快走啊，快走！咁樣。冇喎，以前啲時光隧道係一個圈一個圈一個圈嗰啲嘅啫喎，好似嗰套漩渦嗰啲咧。啊，你仲記得個西片叫做時光隧道啊？好似係有一套叫時光隧道。係啊，就咪一個圈一個圈咯。一個圈咯。啊，而家卡通片嗰個叫幻影時光。嗯哼。隻甲蟲啊！啊，有到咁嘅嘢嘅咩？咩啊？甲蟲喎。你又話問電視？甲蟲嘅咯。咪咯，時光飛行號啊！啊，有套咁嘅嘢嘅咩？唉，喂，靚阿哥仔，你大過我噶，可能你睇嗰陣時候，我都仲未懂性喎。你未成形啊，好扮。可能係噶，扮下細先。7幾年，我睇得電視，你唔會差得去邊啩？唔知咧。未有性嘅嗰陣時。係啊，中性啊，未成形添。未了解自己。係嘛？係啊。7幾年噶。唔知咯，咁就。有都未必記得啦，叻喎！即係肯定我冇睇啦呢啲，有依稀記得咯，叻喎！咁依啲我冇睇啦，真係。又話問電視，佢睇怪人噶，係咯，真係啊！學你，擒上個電視佢喺度俯瞰人哋嗰條事業線。喂，真係啊！我試過啦。啊，嗰個電視有電視，咁啊跟住有啲真係開始自己大啦，10歲到開始要有嗰啲嘢啦。咁咪成日夾嘢咯，要有嗰啲乜嘢啊？性哦 ，JJ 啦已經係嘛？10歲已經 JJ 啦，開始有江湖，梗係啦，勁啊嘛！哇，嗰陣時就會辛苦咯，未即係有陣時又未知喎，又未識得咁啊，會唔會望喺後邊會睇到嘢咧？咁樣就即係擒上去裝下個電視後邊嘅，裝唔到啊，要跣咗落嚟喎，嘣起咗個樓。係咯，係啊，嗰陣時係咁噶啦。我哋嗱嗰陣時個電視又厚喎，9萬幾尺嘅厚喎。你唔同而家啲薄啊嘛，好薄嘅電視噶嘛，一攬個夾到噶嘛。哦，係，所以其實咧發明 VR 嘅人咧，我好相信佢以前曾經同我一樣咁試過夾電視嘅。如果唔係佢唔會諗一啲叫 VR 咁樣望一望，裝一裝會裝到嘢噶嘛。咁每一個人都有童年嘅，咁就你童年。咁你話冇噶嘛？我又話我冇咩？吓，你唔聽見你駁嘴就知冇啦。唔駁嘴唔代表我冇喎。你慣例嗱，第二個我唔知吓。如果阿細啲哥咧有嘅嘢或者記到嘅嘢或者曾經發生過嘅嘢，佢一定插到嘴落嚟嘅。係好似係。咁就即係冇咯。啊唔係喎，你講開話呢個即係點講啊？即係。點解有呢段記憶就插你嘴啊嘛？有呢段記憶插咗，梗係好近期噶啦。啊，更加咁啦，大佬而家冇記憶，即係而家開始走翻轉頭啊嘛！我知有陣時我都冇乜記性，冇記性好多以前嘅嘢咯，通常都係。咁啊，真係。但係佢舊嗰啲都唔記得喎。咁即係係咯。啱啱發生嘅嘢，通常都唔記得嘅。係啊。咁你話有幾想插乜嘢啊？插乜嘢？嗱都話噶啦，聽眾嗱，即係咁樣嘅。啊，咁啊，阿四弟需要一啲私人空間，同埋需要啲錢去醫下嘅。咁啊，你知我哋3個係窮撚嚟噶嘛？咁啊，麻煩阿細弟就講一講我哋嗰個微信啦。嚇，咁啊 Facebook，咁啊即係有咩捐獻啊，撳個掣咁啊得10元8塊都唔拘㗎。微信點樣揾你啊？嚇？點樣揾我哋個群啊？點樣揾？微信啊嘛。係啊，咪開個手機。上一次問你呢個問題，微信個戶口
號係乜嘢？你話你都唔記得㗎？你話阿德我記得話翻出嚟嘅喎。我而家咪係咯，我真係唔記得啊嘛。我而家都唔記得話翻出嚟啊。咁你係叫我講，大佬咁點講啊？你冇準備嘅，你霎時間問啫喎。算啦，我哋唔講喺我哋嘅微信群入邊揾講啲唔講啲係咪？微信喎，喺我哋嘅微信群。你喺微信入邊揾，喺微信裏邊揾群組，咁啊打講啲唔講啲就揾到我哋。打繁體喎，記住。啊，簡體都好似唔得嘅。你上次講過嘛，話唔得噶嘛。係，我上次試過唔得啊。咩而家唔知得唔得啊 ？OK。咁啊 Facebook 啊 ，Facebook 咧就係亦都係喺 Facebook 嗰度搜尋講啲唔講啲。所以嚟講啦，聽眾你唔好介意啊，我哋真係三個都係有翻咁上下病噶啦。1蚊又好，10蚊又好啊。醫得幾多得幾多？係醫得到幾多得幾多啦吓。醫到一個都好。咁梗係醫咗我先啦，係嘛？嗱，頭先話唔認病，而家係話我病先。唔係一開咪有人話佢今日病病地。嗰啲誒睇排隊政府醫院排得嚟都好翻噶啦，排得嚟都入籠啦佢。差唔多啦，入鐵籠啦。咁啊入鐵籠啊，入變身啊？梗係變身。喂，以前睇個 Superman 咪入嗰個電話亭啊嘛，我成日諗，如果冇咗電話亭，你變唔變到身？電話亭，我啱啱前幾日睇到段片咧，講 Deadpool 啊，係啊，變身嗰度二啊嘛，係啊，講佢變身啊嘛，又走喺電話亭度變身嘛，見到人哋打劫啊嘛，衝入去電話亭度變身嘛，點知佢剝衫剝出到嚟咧，佢係俾人打撚死咗。咁佢真係要除衫着衫噶嘛，好快噶啦已經，一路影住個電話亭除衫剝衫着衫，出到嚟俾人打死，嗰個人俾人打爛死咗啦。跟住話，唉，仆街咯。喂，咁佢唔係毀咗容啊嘛？佢仲需要佢換翻佢套衫嘛？換翻個戰衣啊嘛？佢平時出嚟着普通衫噶嘛？但係佢毀咗容噶喎，搵啲嘢笠住個頭噶嘛？即係搵個帽啊。OK。咁佢當佢變身嗰時，咪學正義嘅超人咁去入電話亭。咁但係佢就喺裏邊都問咗佢，點解而家有電話亭嘅？點解有個電話亭喺呢度嘅？因為而家冇電話亭噶嘛。少咗好多啦。哇，冇添啦！你香港邊度有個見唔見？唔係啊，有個殼就冇個膽。啊有啊，你邊度打？沙田。吓？係啊，仲有電話亭噶。有電話㗎裏邊，我冇入去睇過，我又唔使變身。唔係，就算你有個電話咧，嗰條線都俾人割咗噶嘛。有冇交電話費啊？嗰個有冇交電話費啊？嗰個電話亭。得嗱，一係去睇下。唔係應該有嘅。CS 話佢逢有電話亭嘅地方就有 WiFi 噶嘛。佢最主要嗰個位係 WiFi。唔係，人哋話俾你聽有 WiFi。我而家問緊個電話打唔打到啫。我今日去試下，我屋企樓下有個電話亭。你入去變身啊？使唔使買電話包酸梅乾先？唔使入去我度料得啦。唔係啊，以前嗰啲電視片咪要個嗱，每樣嘢都係特質噶嘛。而家呢啲嘢冇特質噶。你可以咁講。係啊，即係每樣嘢都有個 style，佢變身。喂，你估真係好似而家咁啊？就算連日本啊都玩到我真係發屌老母嘅真係。蒙面超人戰隊，唉，我睇咗個預告片啊！誒，有啊，我睇咗啦，睇咗個預告片啊！發唔發爛渣啊？佢呢個咧係應該係一條即係嚟緊嘅一個劇場版，就係而家日本嗰邊做緊。嗱，香港如果你唔好追嚟睇嘅話，你係繼續睇呢個士多啤梨蘋果橙啦吓 ，OK，生果籃啊，即係今朝吉利撈日，唉，冇錯，日本版嗰邊咧就而家玩緊呢個。佢嗰個蒙面超人係玩咩啊嘛？打機噶嘛？係啊。OK，將呢個 SD Gundam啦，加遊戲機咧，再加堆人乜鬼嘢撈埋一堆，炒埋一碟噶嘛。咁佢係入邊嘅其中一個劇場版嚟嘅。OK，就攞5個喺即係蒙面超人系列嘅即係而家叫做咩新嗰批後邊入邊嗰啲咧，抽幾個人出嚟，其中抽一個女版嗰個就係而家你哋睇緊啦，士多啤梨蘋果橙嗰個，咪有個櫻桃嘅，嗰個女嘅蒙面超人啦。咁啊，跟住咧，佢5個就會變咗個戰隊啊！話到明啊，個版面戰隊，唉死！反面戰隊，反面戰隊係冇錯，唔係版面戰隊，我唔係讀版嘅咩？反啊！哦，OK，版面啊，算吧啦。總之你睇見佢5個人。
一個男人樣，跟住紅色、黃色、藍色，咩粉紅色？粉紅色先攞命啊！咁粉紅色我真係女㗎，但係或者個樣係男人嗰個樣咯。平晒胸，點令佢有遐想啊，老細？以前啲戰隊，喂，起碼都有條短裙仔咁啊嘛。喂，我哋以前睇，哇，係好索喎，佢蒙住塊面噶咯，但係起碼有身形啊嘛。係啊，但係男扮嘅仆街。不過都唔知噶噃，就算你着咗衫，笠住個頭，可能佢真係個男人太似個胸圍，係啊，真係噶，啫。係啊，真係噶。以前啲戰隊員啲女咧，真係男扮，不過帶 block 去扮嘅咋，人哋幾專業。咩帶 block 啊 ？bra 帶爸爸，我哋帶 block，block 嗰啲喺條街嗰度嘅。block 嗰啲啊，帶 block 哦 ，OK， 真係。但係講緊嚟咧，翻嚟啦，我哋知道我哋呢就好似講電視，真係調翻轉講咗變咗。邊個炒嗱今餐啊？嗱，我今餐就幫廠長。OK， 而家去到第二節幾多分鐘啊？15分鐘啦。係啊，邊個叉個話題無啦啦走兩講？地雙係啊，具有好身手，唱埋佢啊！唔好啊，大佬，唔係死梗啊！我哋嗰啲下載率都唔高噶啦，再唱埋冇噶啦，大佬。你係咪想真係個台想執先？嚇，唔關我事，唔好理，繼續。唔關你事啊！雖然呢度有好多架撐都唔係你。例如咧，按摩啦啲嘢，我哋唔好將啲嘢 post 上去。我哋先唔好將啲嘢講上去，我哋影相俾佢，擺喺個群度，擺喺 Facebook 度。我一有擺張360度做全景相喎。你嗰張360嗰張影咗噶啦，即刻擺咯。邊個方位都唔使講噶啦，攞個羅庚出嚟，而家唔使羅庚啊，一個360相機就已經自己扭啦，扭嚟睇啦。咁啊，好多聽眾咧，咁我就睇到我哋有幾窮噶啦。哦，咁啊，回應翻近啲第一節嗰個話捉錯處係嘛？點解張床喺個梳化上？唔係應該咁講，啲人就會問點解一個明明你一個話係一個網台嗰度會有張唔係應該床？應該好多網噶嘛，好多網噶。係點解有張床咧？你哋係咯，係啊，咁我哋要解釋噶嘛。網台應該係有一個好多網係嘛，同埋有個台啊嘛，有個 stage 喺度。冇錯，冇啦有錯，但係點解好似不乸都好似唔似咁樣嘅？又有個篋粉紅咩紅當當嘅篋啦。你哋係玩乜嘢？陣間咧就唔係啊，可能佢會諗我哋行過啲區議員嗰啲辦公室咧，有啲阿毛喺度洗緊菜啦，喺度買餸啦，見過啦。我個區嗰個區議員個辦公室有一隻我行過，有個阿嬸喺度拿住啲餸喺度揀緊菜啊。啱啊，佢係揀好啲菜俾煮飯俾個區議員食噶嘛。係啊，哇！你買翻嚟洗嗰啲菜，再俾啲區議員睇，哇！佢呃我稱啊，啲區議員去嘈嘅嘛。係咯，跟住嘈呢啲做咩？哦，咁樣明㗎啦。即係好似以前啲警察守水塘嗰啲，唔看住隻牛開乜嘢啊？看住鹿啦。哦，得啦，揾隻鹿拖，真係呢個病日膏方啊！聽眾真係籌翻2蚊俾佢算啦，一係撳毛子算啦，支持唔到。喂，唔係2蚊咧，我都未搭到車啊！2蚊我哋俾你打電話叫白車啊！2蚊唔夠啊！你噏乜嘢啊？起碼20蚊啦！20蚊噏乜嘢啊？噏乜撚咯？20蚊都呃錢啦，你慢慢去。先生，俾20蚊我搭車啊！我遲啲俾翻你啊！呢個係我嘅 Facebook number 啊，咁啊，咁你得閒搵下我咯。深水埗有啊！你要將你 Facebook 嗰張相調翻轉係有胸嘅，即係擺你個胸喺度，人哋就搵你啦。唔係佢放落啲嘅，擺個籃。我個胸咪將佢推咗落去就一嚿咯。你係將兩隻手夾埋一嚿。唔係喎，嗱，以前電視台都有啲性知識噶，有講噶，你冇睇咩？香港電台嗰個性本善啊，係啊，幾好噶呢個。我最中意睇嗰啲，係咪啊？係學唔少嘢，唔少嘢。咁但係你同你而家嗰啲唔拉能嘅。學即係嗰啲唔係要做噶嘛。佢學嗰啲打野戰啊嗰啲嘅啫。喂，咁而家嚟講，
唔使睇啊，仲有排啊！唉，我而家要入翻正題，仲望又望啊！我又講唔到正題噶。唔係而家嚟講咧，嗰啲電視節目嘅質素咧每況愈下。咁嚟講冇人去睇喎。但係嗱，佢哋咁好多人又講啦，哎呀，香港幾百萬邊有市場啊？點為之冇市場先？係啊，咁以前都係幾百萬人嘅啫，點解咁有市場啊？以前冇嘅，因為你以前仲多錢，你都係揾翻香港人嘅錢啫嘛。其實喂，以前啲香港人唔會多過而家香港人啩？咁啊唔會，咁但係問題係話佢以前咧，你電視嗰個主要收益係咩啊？就係收益你哋嗰啲廣告啊嘛。以前都起碼都仲有一個亞視喺度，唔係嗰陣仲有啲煙產商嗰啲賣廣告。煙產商咧，你唔係而家冇得賣啦嘛。而家煙產商係呢幾年咩？好多年前已經冇啦。咁咪係咯，即係你以前仲有個亞視喺度攞緊少少嘅廣告錢，但係而家已經係冇啦嘛，淨係得個無線。咁係咯，佢話以前咁多個電視台啊，嗰個都有咁多廣告，而家死晒啲電視台，咪我立晒啲廣告咯。咁咪係咯，咪就係咯。咁應該掂噶喎。而家係掂噶。啊！佢搵到錢唔係俾你嘛？咁但係嗱，以前就話喂，咁多個電視台都養到人喎。嗯哼。有2個電台，有3個電視台。嗯。養咗幾多人啊？幾多明星啊？幾多歌星啊？而家冇啊嘛，唱片公司都冇啦。而家養晒啦，無線養晒所有人啦，連亞視嘅所有人都翻晒，都過晒無線。係啊係啊，而家嗰啲最一線嗰啲全部都係亞視人嚟噶嘛。係啊，冇錯啊，係咪？咁咦係喎，喺嗰度咪睇無線睇亞視咪一齊睇咯。咁啊，以前哇捱得幾辛苦啊！好似阿田嗰啲喺亞視死做難做，冇人識，一過到嚟，哇啲演技原來咁勁噶喎。阿彭咧。阿彭咪又係，咪又亞視，又係亞視過嚟嘅。咪係咯，係咯。啊，有邊幾個唔係亞視啊？阿心怡啊。嗯哼。仲有邊幾個唔係定係啊？你咁講。已經過咗嚟㗎，仲有嘛？唔係亞視嗰啲就退咗落2線度啦。好多啦，同埋嗰個肥仔又過咗無線啦。咩劉石咩劉石賢啊嘛。係。嗰個又過咗無線啦。係啊，佢話要跟亞視共同進退㗎嘛。係啊，佢係跟亞視共同進退啊！而家亞視啲人過晒無線啊嘛，咁咪跟亞視啲人共同進退咯。啊，又係噃，咁佢都要開飯噶嘛，大佬。係喎。好啦，咁啊變晒嗱，一台獨大應該廣告好冚聲啦。係啊，但係佢都話嘅，佢琴嗰呢2日佢都咩電視展啊，定咩娛樂展啊嘛，佢都鋪晒所有啲人全啲晒啦出晒嚟啦，佢都話仲有啲咩劇咁拍啦。就好似冇以前咁好咁勁嘅嗰啲陣容，話以前一台興唔同喎，好似咧睇電視咧，以前就無線有蛋有生，但係而家生係多過蛋，你啲蛋好似冇乜幾多個可以接敵到或者做得到出嚟，走晒出去揾食啦，嗰啲都走晒㗎啦，已經係。係啊，其實嚟講你而家發覺到咧，有好多舊嘅人翻嚟電視拍一兩年咧，跟住又消失嘅。嗯哼，之前阿石修喺無線拍咗幾多劇，跟住又過咗去第2度拍嘛，過咗去華基嗰度嘛，跟住唔知係咪好似又翻嚟？翻咗啦，所以即係以前嘅人嘅戲咧，睇翻落去咧，而家再做翻電視咧，你會覺得佢哋啲戲真係好好嘅，真係做得到好出色嘅喎，你睇得到。好堅㗎，好堅嗰隻三哥嗰啲啊，幾好型啊！翻到嚟，我覺得好正嘅喎。三哥嗰啲就出咗去嗰陣時自己做生意啫，眼鏡啫，眼鏡蝕到撲街翻嚟啊嘛。係啊，蝕到撲街翻嚟㗎，係蝕到撲街翻嚟嘅。點解？間廠難養嘛，撲街。咪咯。好啦，咁啊，仲有一個雞，全部都係雞，都係啊。知係邊個？我真係唔好記得係邊個。喂，你講噶，咁知係邊個啊？我都唔記得係邊個。咁你話，我話咁知係邊個？我就係知道咪全雞，全部都係雞。我知啊，我知你有段咁嘅嘢啊。係啊，呢個講噶。咁你唔好講啦。喂，咁咪死啦！我全部記唔到個名啊。正嘅，全部都係雞，全部都係雞。咁佢好經典啊嘛呢句嘢。咁啊邊個講先得噶？男人嚟到。妖！但係你話而家嘅製作上，但係你話講真，你話好唔好睇咧？咁唔係我成日覺得個導演編劇差晒，有好嘅演員，
都可以係咁講嘅。即係好似就算李添勝之前拍《巾幗英雄3》，《巾幗英雄3》揾吳杏兒啊你做，其實即係你拍到好似唔知點咁樣咯，有啲即係攞命啊！如果唔係佢套嘢點會雪咗咁耐啫？咩雪啊？擺落春禮庫啊嘛。我建議佢再雪多10年8年先啦。唔係佢跟住而家咪即係楞住嗰個佢哋嗰個賣 DVDuber 咧，跟住咪上架嘅，跟住優先睇咗先啊嘛。我睇頭嗰幾集咦 OK 喎，跟住睇睇下，唔對路啦，唔對路啦已經，唔對路啦，你精埋晒頭嗰幾集，因為都係嗰啲 pattern 啊，都係嗰種 pattern 啊，係啊，即係嗰個巾幗梟雄式 pattern 啊嘛，唔係都係或者佢一半嘅類似嗰啲罐頭形式噶嘛。勾心鬥角啦！如果係拍呢啲咩民初日或者咩牽涉到嗰啲呢啲嘅叫做咩戰爭嘢咧，你唔會講到一樣共產黨會輸噶嘛？即係類似咁樣啦，國民黨會敗嘅。之後係爭在未斬到日本仔1開2嘅啫。即係明明啊胡杏兒插嗰支嘢插咗落個老公個心度，居然佢死唔去嘅。OK，咁可以做到落尾嘅。喂，好多男女主角死完好多次都會咩？我覺得係好似狼人咁樣咯，打極都唔死嘅，冚家祥啊！你有冇睇新嗰套啊？未，好似劉德華添咯喎，盧根啊嘛，係一個寫實式嘅英雄片啊嘛。我覺得好正，係好好睇嘅，係嘛？係啊，好睇。喂，但係我哋呢集又差唔多咯。你頭先你話仲有大把時間，我就我屌你啱啊入題9分鐘，你話仲有時間，啱啊可以入題。我哋條題好長嘅，可以慢慢提。啊，差唔多啦，天地相。我哋下集再開頭天地相龍啊！唔係，我想問咧。即係到其實阿廠就做好晒呢一集嘅後期咧，我唔知點樣出節目啊，大佬個 topic 係乜嘢啊？天地相龍，具有好身手。我唔使嘅，我哋好似啦、南瓜啦，加埋甜菜，好似老夫子嗰啲經典句啊，無題啊！嗱，你話噶，到時有聽眾耐人尋味啊！好，就呢一集我出耐人尋味。OK，下集見，耐人尋味。